迎大家嚟到我嘅鋪頭啊！就係叫 Snow Drinks。今日我有新產品，請大家觀看一下啦。首先我哋睇下我哋嘅第一個產品。第一個產品係呢個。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呢個係咩呢？就係呢個古茗嘅茶嚟嘅。咁跟住我哋睇我哋嘅第二個。今日咧，我哋會介紹晒全部嘅飲品櫃。我介紹完之後就會上去瞓覺噶啦。第二個咧就係呢個江小白啤酒。呢個啤酒都幾靚啦。跟住我哋睇下第三個啦喎，就係大家都好熟悉嘅，可能大家都會飲㗎。AD 蓋奶 ，AD 嘅奶。呢個就係 AD 蓋奶啦。咁跟住咧就係呢個來歷不明㗎，我都唔知佢係咩。咁呢個就唔講啦。跟住呢個我都係唔知咩嚟嘅。咁我哋就下一個，跟住係呢個係茶百道。下一個就係我哋嘅 Starbucks 飲品 ，Starbucks， 跟住就係蜜雪冰城，超靚，跟住就係霸王茶姬，都係好靚嚇。跟住最後而家唔係好 hit 嘅，一點點嘅可能波霸奶茶定咩嘅。咁好啦，咁咧我哋而家咧就嚟重溫一下啦喎。咁點樣重溫呢？我哋會用唔同嘅方式展現俾大家睇嘅。各位飲品咧，佢哋會企喺一個舞台度，面對住大家，同大家講再見，亦都係今日呢一條片嘅結尾。呢個就係我哋今日所介紹㗎啦，有茶百道啦、Starbucks 啦，唔知乜嘅江小白、AD 個奶、古茗，跟呢個都係唔知咩嘅，一點點蜜雪冰城同埋霸王茶姬，就係今日我哋所介紹㗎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今日介紹到呢度，下一次再見，拜拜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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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